嘿，大家好啊！咁咧就開場白啦，咁問一問一個謎題咁樣啦。咁一個 BB 咧大個咗咧會係啲咩咧？咁我講到最後就會揭曉啦。咁大家諗下先啦，一路聽一路諗啊。咁我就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個我喺 YouTube 嗰邊學翻嚟嘅心理學啦。咁我呢排跟緊一個 YouTuber 咧都幾好嘅，咁佢就將啲心理學嘅又好有系統咁樣一慢慢咁樣分享出嚟啦。咁我從中有啲得着咧，就覺得幾有用嘅，起碼對我自己都幾有用啦。咁希望幫到大家。咁咧心理學上面咧就都係好多時都係去翻嗰個child psychology 啊，即係細個嘅時候個經歷啦。咁有啲人用咗一生幸福嘅童年呢，就一生去享受。如果你得唔到幸福嘅童年，可能你用一生嘅時間去修補。咁去翻最基本啊，每個人都即係作為一個人呢，咁曾經都做過 BB 噶嘛。咁 BB 就係喺媽媽個子宮裏邊成長啦。咁有啲人長啲，有啲人短啲。最短應該6個月啦，最長10個月啦咁樣。喺裏邊好舒服啦。所有嘢都媽媽去提供咁樣。咁你就算佢出世嘅時候，佢都係媽媽去照顧佢嘅。因為哺乳類動物呢，都係特別人類啦，用好長嘅時間去到照顧嘅。差唔多係5、6歲都要媽媽去照顧嘅，自己不能自理自己嘅。我未見過個 BB 4、5歲自己自理自己嘅，冇嘅。咁呢個有一個學術嘅名咧，叫 ambient stage 嘅，咁英文叫 AMBIENT 啦。咁咧就係完全係受到一個人嘅供養啊，一個人嘅照顧，好舒服嘅。即係無論發生啲咩事都好咧，都有人照顧佢嘅。咁呢個其實係好多人都好嚮往嘅喎。即係你留意下，其實你最後我哋想得到啲咩呢？可能真係唔係好多嘅錢，即係有一個無微不至啊，甚至你所有可能有啲fine dining 啊嗰啲高級餐廳啊，佢都俾到類似嘅服務俾你嘅，就係等於你冇點樣都可以照顧你所有嘅需要嘅。好啦，咁一個 BB 點樣去長大呢？就係有一日佢慣咗咁每日喊啊，每日有啲生理需要啊，咁都係有人嚟幫佢清潔啊，咁樣喊咪有嘢食。咁一個 BB 點樣開始覺得自己係活着呢？自己有世界呢？同世界有關係呢？就係當佢有一日喊，或者佢有一日需要某一樣嘢而得唔到回應嘅，咁佢就開始知道原來自己活喺一個講得直接啲就殘酷嘅世界裏邊咯。世界係殘酷㗎，佢唔會係即係唔照顧你就唔照顧你㗎啦。世界就係咁㗎啦。咁大家活咗係做咁嘅人都應該知道我講啲乜㗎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唔同嘅社會有唔同嘅殘酷啦。即係啦，即係相對嘅咁樣。但係始終世界都係比較現實啲嘅咁樣。當一個 BB 接觸咗現實社會裏邊呢嘅各種各樣嘅態，就會慢慢成熟，就變成一個真正一個人咯，唔係一個 BB 啦，係啦。所以去翻之前我結合嗰個第一個開場白就係話，一個 BB 大個咗係咩呢？好多人就會答話少年啊，成年人啊。其實一個 BB 大個咗呢，可以係一個更加大嘅 BB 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出鬼滅之刃呢？嗰個英文叫 Muzan 啊，無慘呢。其實個作家好好喎。佢大個咗嘅時候，佢都係 BB 嘅喎。佢死嘅時候呢，佢都係一個好4、5層樓嘅 BB 嘅。咁去翻即係活生生嘅例子啦。如果大家有睇嗰出鬼滅之刃呢，就係呢個無慘呢，就係其實佢同嗰個係一個好有錢嘅家族啊嘛，係同嗰個鬼滅之刃嗰個領袖嗰個家族係一樣嘅，都係好有錢嘅，以前無憂啦。咁因為佢有啲病呢，所以身體比較差啦。跟住就得到好好嘅照顧㗎。就算醫佢嗰個醫生都好好照顧佢嘅。醫佢嘅途中呢，唔小心將佢變一隻鬼啦。
咁佢話當然嗰個鬼王殺咗個醫生咁樣啦。咁其實得到鬼王嘅力量之後呢，當然佢就變成一個好好嘅力量嘅鬼王啊，跟住就延伸出去，就活咗幾百年啦咁樣。所以其實佢呢個 Muzan 呢個無慘咧，其實佢未經過社會嘅洗禮嘅喎。佢基本上係一生人都係得到屋企嘅照顧啦，得到個醫生嘅照顧啦，跟住佢又無端端擁有好強嘅能力，咁更加唔需要人照顧啦。得到咁強能力，佢都唔需要人照顧。所以其實佢死嘅時候作為一個巨 B 嘅死亡呢，係完全合情合理嘅喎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呢啲日本卡通片呢，嗰種就係精細細膩嘅之處咯。係啊，咁自我反省啦，究竟我自己係咪一個巨 B 呢？可能係嘅喎。其實你身邊都好多係巨 B 嘅，即係自己都冇，其實都未成長過，即係自己大個咗，能力高咗，唔代表你個心智係成熟咗咯。咁呢個係我覺得幾得意嘅。繼續講多少少啦。如果有興趣聽落去就話即係做少少自我測試啦。咁究竟自己係咪巨 B 呢？咁原來佢即係我聽啲片咧，心理學就係幾個測試嘅，就係話你係啦，如果你不斷都係專注緊自己嘅需要嘅時候呢，唔理人哋嘅時候呢，基本上你仲係一個唔係好成熟嘅體系嚟嘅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譬如好多時拍拖就最一個好好嘅 example 啦。當你拍拖嘅時候，你就 expect 我揾對方嘅時候，對方即刻揾到啊！即係嗰種 attention seeking，其實同個媽媽關係差唔多啫嘛。你揾佢，咁人哋可能忙緊呢。咁無論男女都係㗎。你揾你個伴侶嘅時候，咁人哋可能有啲嘢做，開會咁唔接個電話好正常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好多時你可能初期拍拖嘅時候就覺得好希望對方係你隨時一 call 佢即刻聽到電話，乜都係咁樣啦。咁其實就唔係好實在嘅。咁係啊，所以某程度上呢，嗰種關係呢，拍拖嘅關係呢，都係一個 extension to 嗰種 ambient stage 啊嘛。你喺媽媽嗰度得唔到嘅嘢，你想喺男女朋友之間重新得到一次，咁結果當然係失敗啦。咁可能開頭嘅時候就拍拖時候就可能短期上面得到滿足嘅，但係長期落去都係唔可以嘅，因為冇一個人可以長期照顧另外一個人，因為太過勞累咯。係啊，反而 AI 得喎嚇。咁我發覺有兩樣嘢係得嘅，AI 同埋寵物咯。AI 就真係可以，因為佢 train to 去滿足你噶嘛，咁當然係得啦，你佢講乜都得啦。咁但係佢要電嘅啫嘛。咁寵物都係㗎，寵物就係佢對你冇 unconditionally 嘅，即係無條件嘅依靠，當你肥頭擺耳啊咁當然你都照顧佢啦。但係佢對你，當一樣嘢對你要完全依靠你嘅時候呢，生活嘅時候呢，咁你咪可以做呢樣嘢咯。係啊，你咪可以得到呢種滿足感咯。佢隨時喺身邊咯。係啊，但係呢種唔係真實噶嘛，佢唔係人類嚟噶嘛，只係寵物嚟嘅啫嘛，就係咁啦。係啊，所以現代就社會有好多離婚咯，就係基本上係因為大家都唔成熟。其實你諗下啦，現代社會嗰種離婚係根本係正常嘅喎。第一，我哋嗰種社會係比較豐富，所以就唔需要依靠對方去到生活，點樣都唔會餓死嘅。即嗰種生活嘅意思係話唔係富足，起碼唔會餓死啊。咁咪其實你發達國家差唔多1/4至有一半都係離婚嘅，因為其實佢拍拖嘅時候都唔成熟㗎啦，唔代表生個小朋友會成熟㗎，都係唔成熟。所以呢啲心理學呢，我就覺得好寶貴嘅，但係即係現代人就冇乜點樣去考究呢樣嘢咯。係啦，反而印度就少離婚喎，因為印度仲係比較窮少少啊嘛。離婚都生存唔到，咁點離婚呢？係咪先？所以就都幾有意思，幾有道理嘅。希望覺得呢段片又留翻俾自己聽啦。如果有緣人聽到幫到佢咁點個讚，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嘅。不斷自我測試咯。希望自己變成一個更加成熟、更加更加成熟、更加明白事理嘅人咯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